咁你哋就話要做生炒骨啦，咁就好簡單，有同你同步煮啦。嗱，骨、山楂啦、三色椒啦、菠蘿啦，切都費事啊，驚啊，驚咗你哋啊！醋啦、胡椒粉啦、豉油啦、糖啦、片糖啦，咩都準備晒先嚇。因為咧個骨係冇醃過嘅，所以我真係一定要醃少少先，好冇？嗱，我嘅醃料你一定要索乾佢，洗咗幾次索乾佢，擺少胡椒粉，半茶匙嘅鹽，因為你個肉一定要有個底味啊。豉油，少少糖。咁多嘅糖，我唔記得寫嘅就，你可以擺可以唔擺嘅，我擺啲咁多嘅蠔油落去，聽佢嗰個味香啲咁樣。嗱，真係唔好嫌邋遢，你真係要用隻手將呢啲嘢嘅味落晒去，因為呢啲新鮮肉嚟嘅。如果你嗰啲係雪嘅肉咁樣咧，你就可以落少少雞粉啊，或者落少少薑汁啊咁樣。聽佢辟咗個雪味，但我呢啲啱新鮮買嘅就唔使啦。好啦，嗱我哋慳時間咧點咧？我哋開咗個火，爆啲油。我哋呢度醃咗嘅啦嘛，係咪？醃咗我哋就擺啲咩咧？生粉同粟粉係唔一樣嘅，大家記得。我哋擺啲生粉，生粉係薯仔粉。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啊？講。有 fans 話咧，嗱，我就中意用蛋白嘅。有啲人咧就中意用埋個蛋黃咧，佢色靚啲。嗱，因為我哋有咗啲蛋漿啦，佢有嗰個濕潤嗰個感覺啦，咁變咗你擺粉嘅時候，佢咪黐住咯。嗱，我哋擺啲生粉先。咁點解今次要生粉同埋粟粉混合咧？因為如果唔係佢唔夠脆啊。點解你哋成日炸咗啲嘢出嚟咧？一撈汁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腍咗啦。咁係咪通常炸嘢啊，或者要用到粉，係咪兩樣混合？係啊，會好啲。嗱，我而家喺呢度擺啲生粉，擺一啲粟粉，撈勻咗佢先。其實我哋咧應該係逐粒嘅，但我又真係唔會逐粒咯。嗱，我咁樣擺咗佢落去，分兩次啊。擺落個膠袋度，熬一熬佢。咁我唔使整到周圍都係粉啊嘛。係啊，嗱，咁你燉翻啲粉出嚟。哇，好混濁唔好咁大火啦，佢熱咗啦啲油。之後我又覺得好似係冇咩法鬧佢嘅理由。你冇理由鬧佢。水，吹水。係啦。嗱，你炸到咁咧就好拎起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一陣間會翻炸嘅。咁但係佢唔急嘅噃，佢翻到去坐嘅啫嘛。佢好似玩遊戲咁。係喎。就去 Kings Park 去嘢睇人打波，因為睇完人哋打波咧，有啲人嗰啲波咧打咗出去唔執玩具嘅啦嘛，咁佢咪好珍惜咯。咁但係中間即係佢。即係可能都會，輸咗波啊，或者翻到嚟有挫折，你點樣鼓勵佢咧？喺呢個過程冇輸波啊，邊有贏波咧？輸咗有冇盡力先得㗎？開咗個火，冇理由唔知嘅喎。係啊，實人，佢哋話你呢個髮型剪得好靚啊。係啊，其實我戴頭箍咧，就係我懶，因為咧我呢個髮型咧要 keep 嘅，成日要翻去收嘅。哇，有啦！係嘅，我哋而家咧用個碗啊。Betty 話係加醋，冇錯。我醋都要加咁多係嘛？唔係佢唔夠嗰個唔夠嗰個酸啊嗰個。嗱，我哋擺少少嘅水，少少啫。咁啊，擺半碗嘅醋、山楂嗰啲大塊嗰啲，你哋擺幾塊？呢啲係嗰啲一筒嗰啲咧，我就擺一筒多啲，我哋擺到溶咗佢先。啊 ，Hello，可以唔擺山楂嘅，淨係擺茄汁都得，但係擺咗山楂嗰個酸甜嗰個味咧就會香啲嘅。想學冬陰功湯添喎，幾年。等咩啊？佢話上一次你同黑妹姐喺屋企，我哋俾咗啲，因為用片糖咧，佢個色同
同埋佢個味會好啲嘅。我哋用1/3嘅片頭咯。睇住你煮好。係啊，我係咁輕鬆啫嘛，有幾複雜啊嗱？你睇住噶咯。呢個細塊佢比較硬啊，就難溶一啲。大塊嗰啲你搣碎佢好快溶嘅。咁我哋就倒啲茄汁落去啦。我成日煮嘢都係咁噶啦，好快手噶。嗱，個汁就開始結啦，好正。你擺鹽，佢個酸甜就夠啦。細半茶羹嘅鹽，好啦。嗱，咁你而家煮到佢啲汁結啦，菠蘿，但係個味好唔 OK啊？嗱，俾甜嗰少少啦。係咯，條滑。一個生炒骨又好，咕嚕肉又好，嗱，搞掂咯。幫你食晒佢。哇！係咪 OK 啊？幾簡單。嗱，慢慢同你同步煮啦。